大家早晨。尋晚美國公布重要經濟數據之後咧，美股表現個別發展㗎。道瓊斯工業平均指數就錄得一定嘅跌幅，但係呢個納斯達克綜合指數由呢個 Tesla 嘅強勁買盤支持下咧，就暴升收場。港股事前分析，今朝早講題係科指支持位何在？接住嚟咧，我哋睇下5個主要技術分析指標，都係全部利淡㗎啦，係咪？MACD 未喎，MACD 未發出雙紅光信號喎，仲係利好。而 SAR 咧就出咗極點，嗱咁利好就一好四淡啦。短期形勢而家係向淡嘅，但係 SAR 咧尋日係出咗個極點低位，係咪尋日啊？清楚，冇錯啊。尋日出極點低位，代表尋日嘅低位5348呢一個關鍵位嚟㗎。只要未來即係包括埋今日啦，今日、聽日、星期三、星期四。最多睇埋星期五冇出現到低過5348嘅收市位咧，咁我哋就可以確認括弧 C 中四開始運行，再運行中啦。不過到時可能已經彈咗好多，咁所以咧，如果一陣間跌低過呢個位，尋個低位5348，你見到小時圖形勢有較明嘅跡象轉好咧，我就可以開始乜嘢啊？我哋行動啦，我開始就話中長線咧係開始分批入市買貨啦，短線投機當然亦都可以啦，不過就要好快手呢個，你唔好當短線啫，當超短線啦，因為括弧 C 中四咧運行時間會好短嘅啫，超短線好啦，唔好講短線，短線都係唔好，更正。咁跟住咧，我哋睇5個主要技術分析之後咧，睇完之後咧，我哋睇下阻力位支持位咧，剛才講咗究竟個反彈目標何在咧？先睇支持位先啦，支持位梗係先睇下關鍵位就係括弧 C 中一嘅低位5362。咁琴日低位都要睇㗎，頭先講咗 SAR 極點低位5348，嗱睇呢兩個位阻力，你睇到最遠嘅就一定係睇呢一個，剛才講咗5707啊。哦，咁啊好簡單啫喎，兩個支持位好近嘅，一個阻力位喺呢度，咁啊一個嘅依然要睇，不過參考價值低啲就前跌浪低位11月5號低位5651，睇兩個啦。如果你話再睇幼細少少，呢一個好之前細浪嘅低位係12月4號低位5502都要睇睇㗎，5502啊，5502呢個位。好簡單嚟講，一陣間有可能略為低過5348嘅，最緊要就係即使圖信號轉好，彈咗上嚟企穩呢個5348之上收市，然後咧就有條件先係向呢個5502進攻啊。仲有關鍵位咧，我要睇一個係5510，過多嘅話咧，目標可以睇5707附近。咁啊，呢個我係括弧 C 中四浪係會咁樣睇法。可唔可以到到咧？唔知未知。咁如果再幼細少少睇，最近呢個嗱，其實呢個應該小時圖睇嘅，不過撳小時圖俾你睇啦。最近呢個即時嘅跌浪嘅起點咧，係5649，係咪？5649就係12月12號嘅高位，跌到嚟最低，暫時啫，就係尋日低位5348。咁我哋照睇嘅咧係咩？就好超短期嘅反彈目標啊！或者個阻力位係0.382、0.5同0.618倍量度升幅目標啊，分別係5463、5499同埋5534、5463、5499同埋5534，咁俾一個超短線即使非常短炒嘅朋友參考嘅位啦。咁至於你又唔係睇即時嘅，你睇多一兩個兩三交易咧，就睇頭先嗰啲阻力位好啲。